喂，開始薯仔做咩啊？做薯仔沙律啊嘛，有粉絲嗌。薯仔沙律咁簡單，蒸熟佢，梗係撈埋啲醬就得噶咯邊有咁簡單啊？蛋黃醬要自己打㗎，想好食啲，跟我過嚟啦。要想嗰啲薯仔味濃啲嘅咧，就記得連皮，但係連皮之餘咧，一定要洗得好乾淨咯，唔好有沙泥。嗱，薯仔我哋切細嚿啲啦，咁樣蒸得嚟快啲啊嘛，唔使蒸咁耐啊嘛。水滾吸蓋，蒸到佢熟就得啦。嗱，呢個係 MM 嘅培根啦。咁我哋就切碎佢，揀啲肥啲嘅，佢先會出到油啦。咁同埋我哋切厚少少，咁樣樣。熱咗個鑊，我哋掉啲培根落去，炒一炒佢，炒到佢出晒油同埋脆身，咁就 OK 啦。而家用緊嘅係中火，等佢煎一煎再喐，煎一煎再喐，咁樣樣就唔會容易散晒。慢慢一路炒，佢會慢慢出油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急，太急佢啲油出唔晒，咁啲培根亦都唔脆啦。慢慢炒，佢會啲油會出晒嚟啦。咁喺呢啲時候咧，你就要收慢個火啦，就唔好心急啊，千祈。第二，佢入邊有培根入邊有水分，好容易會彈到嘅自己嘅。咁啊，戴翻個手套啦。喺櫥窗嗰度有得買噶啦，唔貴嘅。啲培根去到棕紅色啦，唔見到有好明顯嘅肥油啦，就可以攞起身。千祈唔好等到佢搞掂晒啦，你先再攞，因為佢會有餘溫，佢仲會再出少少油嘅。攞個網格隔起啲油佢。呢啲培根一陣間喺薯仔沙律嗰度都要放嘅，咁佢會脆嘅咯。睇下啲油千祈唔好倒啊，有用㗎。加完啲油啦，咁我哋啲培根就可以倒落去張廚房紙度，索一索啲油，多餘嘅油索走去。開始我哋打隻自製嘅蛋黃醬啦。如果懶嘅話，你絕對可以買外邊已經有嘅沙律醬嗰啲都得嘅。咁我哋淨係放蛋黃，首先乜都唔使放，先打到個蛋黃呈乳狀。有電動嘅就用電動啦，咁會輕鬆啲。打到蛋黃咁樣嘅狀態啦，記得全程係要按一個方向嚇。咁跟住我哋慢慢將呢啲培根油滴落去，少量滴落去，千祈唔好貪多，每次落少少，每次落少少。打到佢同蛋黃融合埋一齊啦，先再繼續放，逐少逐少放，唔可以多，一多就會反㗎。記得一定要好少好少，即係佢一路滴落去都唔緊要嘅，一絲咁樣落去都唔緊要。嗱，將最後尾啲油倒晒落去，全部啱啱煎培根嘅油都倒晒啦。底下呢啲有黑色嘅就唔好要啦嚇。全程你一路加油，一定要打開佢，完全同埋蛋白質融合先得。嗱，如果放晒培根啲油都唔夠咧，咁就可以加啲欖油啦，亦都一樣，慢慢滴住嚟放。其實主要係開始嘅時候，佢打到成型嘅話，後邊反而可以加得快少少，你隻手跟得上就 OK 啦。薯仔蒸熟咗啦。咁我哋就放落個盤度，等佢放雪櫃，雪凍少少，唔好太熱。調味俾少少鹽、黑胡椒。呢個係一羹蜂蜜，溝咗少少水喺度嘅。咁我哋就對落去，咁佢就會開稀佢啦。就係逐少逐少加。黃芥末俾少少，3滴啦，呢度嘅量，黐住味嚟放，全部都下，撈好個汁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放啲冇咁熱嘅薯仔落去。攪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用呢隻硅膠鏟反住嚟攪咯。好，撩兩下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將嗰啲培根放埋落去，啲煙肉唔一定要放晒，翻拌兩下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先試下個味，睇下夠唔夠先嘅。因為淨係汁同埋加埋薯仔嘅味，睇下夠唔夠。我覺得有啲淡嘅，補翻啲咁多鹽。咁啊，呢啲隨你啦，你中意芥末醬嘅味道濃啲，咁你可以亦都加多啲芥末醬都得嘅。最後尾少少蔥花落一半得啦嚇，輕輕反兩下，唔需要多嘅，等底下都有嘅啫。好，準備上碟，將撈好嘅薯仔放落去，點頭重新再揼翻啲碎嘅培根、蔥花。玩咩你喺度？有冇睇過《天下無賊》啊？冇啊！攞水杯嚟剝蛋殼啊嘛！我覺得你份水多啲啫喎，覺得周圍都係甩咗㗎啦，真係甩咗少少喎。係唔會黐住咯，係幾好用嘅呢個方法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特別呢啲半熟嘅蛋咧，你用一手一整落去咧，好容易會爛。但係攞水杯咧，就真係正到爆嘅。呢個蛋係水滾之後7分鐘，吸蓋7分鐘，就咁樣嘅狀態啦。我哋可以放埋落去個沙律度。個蛋黃係
半凝固狀態咁就 OK 啦。我幫大家試下味嚇，喂，跌咗啲，放咗炒培根落去嘅油咧，咁嗰個蛋黃醬咧，自不然已經有培根嘅味啦，所以咁啱好融合到落去啲薯仔嗰度，好夾嘅，好好味。記得如果你整薯仔沙律嘅話，試下呢個做法啦。有咩評論區度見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